由於經常發生嚴重事故，所有人盡快疏散到安全嘅地方。董 Sir 係咩爆炸品？世界上最細嘅彈之一 ，Air Truck。我成功，你食完嗰一單爆炸案有關，你自首啦！唔關我事嘅，你係我死黨喎，你個天幫我咪得翻轉頭喎。全世界都以為個炸彈係你放嘅，不過我知道咩係拆炸彈。手拉你翻屋企嘅時候，講我聽，你同可唔可以繼續去練？